到啦，舞台呢边咧又有一位嘅猛将，准备同大家出嚟倾下偈啦喎。呢位猛将就系颜志亨。Hello，Hello， 大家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唱歌又唱得咁好嘅，但系有啲乜嘢挑战咧？系咪过程当中又要做嘢啦，又要兼顾屋企啦，又要兼顾咁即系咁 tight 嘅一个比赛 schedule？ 你点样去分配时间咧？其实喺呢半年嚟嘅又要比赛啦，即系出波要翻工啦，诶凑仔啦，同仔做功课啦，其实时间上面嘅分配咧真系好难。咁好彩我嘅言外座啦，言外座喺现场系咪？我媽媽啦，同埋最重要都係因為嗰啲同事啦，佢哋好遷就我啦，咁令到我，如果佢哋唔遷就我，我根本行唔到今日呢一步。咁好多謝咁多位。比賽嘅得著會唔會都係多謝佢哋嘅支持，讚到佢哋嘅支持咧？係啊，除咗多謝佢哋嘅支持咧，都多咗好多我嘅 fans。呢個比賽令我得著嘅，我有好多機會公開嘅場合唱歌啦，可以喺。YouTube 有啲人哋睇到我嘅參賽歌曲啦，咁好多謝，同埋一班 fans 真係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。諗下下次有機會，我哋除咗可以聽到阿志恒唱歌，如果可以食到你煮嘅好美味嘅餸菜咁啊正啊！會唔會有咁嘅機會安排下咧？嚟緊咧，我會有個歌迷見面會嘅，咁佢哋就會係第一批可以食到我煮嘅。既然我們已經可以有機會試到他的拿手小菜，這個時候將舞台交給他，為了你唱出《拒絕再會》。今晚很想同着又换来代替伴，寻找新鲜刺激，寻找一晚的爱伴。多么奢侈归家，如没留下来看着你换。原因心中已知，无根的一晚不会解闷。随便偷欢笑，将不羁当作新基本，但我厌倦在某天你拒绝再换。当我车已归家，而没留下来伴着你换。亦未留下来伴着你换，明知假使放宽，明朝一醒我心更苦闷。潮流起多花冠，随便偷欢，潮流起。